新城劲爆颁奖礼2019呢日喺新城电台举行，周柏豪就夺得劲爆男歌手，亦都凭《让爱高飞》夺得歌曲奖。希望写多啲歌啦，因为每一个人生嘅阶段，我都会用歌去记录低嘅。咁今年发生自己即系一个人生好大嘅转变啦，就是、做咗爸爸，咁所以我有灵感噶啦，会写低呢个感觉记录喺自己音乐里面，非常满意。今年嘅成绩除咗音乐上面或者电视里面咧，其实人生嘅成绩都好满意啦。咁啊，因为得到咗一个好大嘅奖项就系、是、女女啦。咁啊，佢令到我成屋企都好有爱，好开心。好想快啲翻屋企。睇嚟柏豪同女女都好黐缠啊！好黐缠啊！开始用啲须吉下佢啊，令到佢有。感覺到媽媽和爸爸的分別，就是爸爸有須嘅，會吉下佢嘅。咁啊，每日朝頭早都會錫下佢啊，攬下佢啊。咁啊，換片啊，餵奶啊，都一路每日都做啦。仲未夠膽同佢沖涼，因為我自己手粗腳粗咧，我又好驚整親佢，令到唔舒服。咁所以積極咁學習中嘅我係。